所以我而家幾十年啦喺度出發，所以好像都係講依家我哋之前嗰啲真係以前翻學期都係即係確實啊，真同寧幫我哋做嘢，申請到嗰啲地係有啲申請，嗰啲申請都未申請到，所以冇人幫你爭取嘅，所以仲喺度擠住。我就自己可能命水好啲，自己又攞到咯，攞到我搭得到屋咯，搭到。我就因為上個月嘅好多嗰啲居民仲未有人幫你搞咗未路啊，細路哥係做工，又冇人喺搞，仲喺度彎住。我聽過超過20份啦，已經還咗一半錢，仲未搞咗個地。即係講我哋想講納督係咁，你有機會即係選咗上去，就要求你幫我哋搞我哋啲居民搞個地契出嚟。因為你哋嗰啲全部上咗年紀啊，冇人喺幫你搞啊，係咪？你係有屋，仲有啲屋喺度擠住，你未因為有屋住有剩，有地根咪等咯，慢慢等咯。有啲還咗錢嘅，還咗半錢嘅，仲喺度。有啲係咁啊，係咁你借到嚟咪還咗錢，係咁你自己唔過去借機攞，你咪等佢自然寄過嚟咯。好耐啦，我哋好耐嘅。好耐，我依家自然寄過，我攞咗寄翻過去，等我喺鴨啲追咯。阿姨阿媽話有機會啦，真係。攞咗外邊幫我哋時間搞翻我嗰啲地契出嚟，幫嗰啲第二個問。得，明哥。